好，各位家長大家好啊！唔知你哋有冇試過一個情況咧，就係當小朋友放學翻到屋企嘅時候咧，第一樣嘢衫都未換啊，就同你扭就話要打機啦嚇。當你唔俾嘅時候咧，佢咧就會咧同你扭計話自己唔要做功課。好啦，調翻轉到你俾咗佢玩嘅時候咧，玩到超晒事。到你要收機嘅時間咧，佢就同你咧癲俾你睇㗎啦，就會話哦收，我要繼續玩咁啊！哇，好多嘅家長咧都同我分享咧苦無對策。今日咧正正就係要講咧呢個大家好關注嘅話題，就係電子產品嘅管教啦。今日會分享3部曲俾大家聽。好啦，第一步就係唔係去同小朋友協調先，係家長要問自己先嘅，就係你要知道自己嘅 bottom line 喺邊度啦。好啦，家長必須要問自己2個問題。第一個咧就係到底小朋友係要滿足啲咩條件底下，你先至可以容讓佢去玩電子產品咧？好啦，第二個問題就係到底佢滿足咗呢啲條件之後，你可以俾佢玩電子產品，可以玩幾耐呢？打個譬如，如果小朋友做晒功課，係咪可以俾佢玩半個鐘？如果小朋友溫晒書，又係咪可以俾佢玩1個鐘頭？首先你要釐清楚呢樣嘢先。好啦，跟住我哋就要第2部曲啦，就係了解你個小朋友咯，即係認識你小朋友嘅 bottom line啦。嗱，而家咧電子產品咧十分之普及，亦都係多元化嘅。咁除咗係我哋想像到嘅一啲咧娛樂需要打機之外咧，其實小朋友都有網上功課，有學習需要啦。同時間咧，亦都有一啲咧社交群組或者一齊聯機嘅一啲社交需要嘅。而家咧我學校嘅個案咧，小2咧已經係約緊同學仔咧玩 Roblox 㗎啦。小5、小6嗰啲仲犀利，而家基本上咧喺網上面咧經營緊自己嘅一個頻道啊，或者係一個小紅書嘅 account 已經有一啲 branding 嘅建立㗎啦。咁所以你話社交媒體對於佢哋嚟講咧，其實佢哋都係好關注、好重要。咁我哋就要摸清楚到底小朋友咧喺佢滿足呢啲需要嘅時候咧，其實幾多分鐘佢先至會覺得係佢感覺到滿足同放鬆咧？打個譬如啦，如果小朋友佢真係覺得，喂1個鐘頭可能會比較適合啲喎嘅時候，嗱，咁你就要摸清楚啦。自己如果係半個鐘，小朋友1個鐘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 move on 去第3部曲啦，就係達成共識。譬如你可以同小朋友講，我知你最近咧可能啲 friend 都喺社交平台度經常傾偈啦，又經營緊呢個小紅書或者打機係啦。媽媽明你咧都有咁嘅需要嗱，因為好坦白講，佢哋返學都真係攰嘅。如果小朋友係1個鐘，你係半個鐘，有冇機會同佢傾到45分鐘啊？嗱，但係咧達成共識之後咧，你必須要同佢 set 2個關 rules。第一個咧就係咧，你必須要同佢傾，就係話嗱，媽媽覺得你辛苦嘅，我可以將個時間加到45分鐘。但係咧加到45之後咧，去到35分鐘嘅時候咧，我會俾一個提醒你，就係我會同你講，仲有10分鐘時間玩，而去到45分鐘你就要 sharp cut 㗎咯喎。好啦，第2個關 rules 就係，如果你真係超時嘅時候，嗱，你超咗幾多分鐘，媽咪聽日就要扣翻幾多分鐘㗎啦。我哋用呢一啲咁樣嘅關 rules 咧，嘗試去約束翻，令到咧成件事唔好走樣啊。好啦，咁當你 set 完呢2樣嘢之後咧，當然有罰都唔該有獎啦，家長就係當佢假設啦，我哋會嘗試用呢個時間表用2個星期嘅。如果呢2個星期佢都真係跟到時間表45分鐘 sharp cut 到俾你嘅，會唔會都可以獎份禮物俾佢啊？低年班就獎份小禮物俾佢啦，高年班就會唔會都請下佢去佢中意去嘅地方啊，去下海洋公園啊，玩下機動遊戲啊，得唔得咧？嗱，用呢啲方式，我哋咧不斷咧咁樣去強化小朋友咧一啲正面嘅行為，亦都咧係令到你個管教咧更加有效嘅。嗱，不過咧記住一樣嘢啊，呢啲咧係要好 case by case 去講嘅，因為我都處理好多個案啦，咁就唔可以話係一概而論。咁但係咧記住一樣嘢好重要咧，就係電子產品嘅管理咧，其實係越早管理越好嘅，係啦。如果你係越遲管理嘅時候咧，到時你係甩咗繩，你要去收嘅時候咧，你係收唔到嘅，小朋友係會癲俾你睇嘅。咁所以咧，第2樣嘢要同大家提埋咧，就係現行身教啊！你就唔好 expect 咧，你自己喺屋企度對住部手機撳足3個鐘頭咧，然後就要求小朋友就只能夠撳足1個鐘頭，你自己都要做個好嘅榜樣咧，你講嘅説話咧，先至會有說服力嘅喎。好啦，最後要同大家分享一啲預防性嘅嘢啊！嗱，就住咧電子產品嘅管教咧，我都做咗好多次嘅家長講座㗎啦。咁今日咧要同大家講一講，其實呢個問題嘅根咧就係一個咧推力同拉力嘅問題啦。
嗱，網絡世界咧有幾吸引，唔需要我多講噶啦。嗱，但係呢個網絡世界嘅吸引咧，正正就係一個拉力咧，我哋會吸咗小朋友入去，係啦。咁咧，而現實生活中原來都有個推力咧，推佢入去嘅喎，就係咧親子相處嘅壓力，同埋咧一啲咧冇人關心啦，屋企缺愛嘅一個情況咧，慢慢地佢就會覺得冇人關心我，而網絡世界又好吸引我嘅時候咧，佢就會變咗一種逃避嘅模式啦，就係一推一拉嘅情況下咧，好容易就拉咗佢入去個網絡世界噶啦。所以個症結咧，個解決方法就係你必須要將呢個推力變成一個拉力，拉翻佢出嚟。好啦，兩個錦囊，第一個咧就係你同小朋友咧要發展一個興趣，令到佢喺現實生活中有寄託。嗱，你可以咧同佢一齊去跑步啦、行山啦、報興趣班或者親子一啲活動班嘅，然後讓到佢感覺到咧現實生活中咧原來有好多嘢咧都係好比起網絡世界有趣嘅。好啦，第二個方法就係你要同佢建立一個咧健康穩健嘅一個親子關係，讓到佢都覺得咧自己咧其實係感覺到被愛嘅，唔需要喺網絡世界度揾呢一份溫暖嘅，係啦。咁你就會想象下啦，當呢個拉力就算幾強都好咧，只要現實生活中有人關心自己、有家庭溫暖嘅時候咧，似乎現實生活中呢個就唔係推力咯，呢個會變成一個乜嘢啊？變成一個拉力。慢慢地咧就可以將佢喺個網絡世界度拉翻出嚟啦，尤其是呢一個拉力要特別強啊！咁所以咧，點解我話咧呢一啲親子電子產品嘅管教咧，其實係越早處理越好咧，因為個根咧其實就係親子關係啦。所以大家記得一定要同小朋友咧建立良好嘅關係，嗰度要下一啲功夫啦。如果唔係咧，好似我一啲小5、小6嘅個案咧，而家咧因為親子關係本身都唔牢固啊，咁去到中間咧，而家要去收佢機嘅時候咧，佢就真係會變俾你睇嘅。嗱，我就係咧其中一間小學嘅駐校社工李 Sir 啊，亦都咧係做咗咧好多嘅一啲家長教育工作啦，亦都喺前線度咧有好多接觸小朋友同埋家長咧嘅一啲化解佢哋衝突嘅一啲經驗啦。咁咧嗱，呢個頻道咧就唔係要教你做一個咧完美嘅家長，但係希望咧就一啲錦囊同配方咧分享俾你咧，令你走少一啲冤枉路咧，就拯救一啲親子關係啦。咁咧，如果你都覺得咧，哇呢個年代做家長好困難咧，不妨 like 同埋 follow 我 channel 啊。咁我會定時定候出片咧，同大家分享一啲心法咧，就去睇下有冇嘢可以幫到手嘅。係啦，如果頭先聽住電子產品咧呢一個管教呢個議題，你覺得哇都仲有啲位棘住咗喎，或者你遇過一個最困難嘅情況，你好想去分享嘅，不妨咧留下留言去話俾我聽，睇下有冇啲位咧，我哋大家可以互通一啲意見去幫手啦。咁呢段片咧就去到呢個位先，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